好啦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Ben 爺啊。咁啊，我屋企咧其實就用緊 Dyson 嘅，咁啊用咗 Dyson 都好幾年嘅啦，其實。咁 Dyson 都係一部好好嘅吸塵機啦，佢方便易用啦，同埋咧就吸住電線啊。咁咧你中意，譬如屋企有啲頭髮咧，可以好隨便咁樣，中意咧就可以抽起佢，然之後就吸乾淨地下啲頭髮。咁呢個係好方便嘅，唔使拉線，唔使咁勞師動眾。但係咧用咗一兩年之後咧，你會覺得，咦喂，點解我哋係咪應該有一個清潔嘅咧？咁其實清潔嚟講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可以除咗前面嗰個儲塵兜之外咧，其實有一個深度嘅清潔嘅喎。深度嘅清潔咧就係咧連呢一度咧都係清潔埋嘅，拆埋出嚟嘅，因為佢裏邊亦都係藏污納垢咗好多灰塵嘅地方。咁我哋不如今一次我哋幫 Dyson 做一個深度嘅清潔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如果拆佢嚟講咧，我哋有工具嘅。咁第一個工具咧，我就用開小米呢一隻嘅，咁成套齊晒㗎啦。咁大家要買星型頭啦，就係呢一隻嚟嘅，係啦，咁好方便嘅。第二樣嘅工具咧，就係淘寶買嘅，冇都可以嘅，但係你就要撬咯。要嚟做咩嘅咧？就係其實撬呢個身啊，呢一嚿同埋呢一嚿摩打呢一個主體咧，點樣拆開嚟咧？就靠呢一嚿啦。開始動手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前面上面嗰個空氣淨化器咧掹出嚟啦，後面嗰個亦都係啦，係啦 ，OK， 咁跟住可以將個兜咧就拉出嚟啦，係啦，咁可以拆出嚟啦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好啦，跟住咧就係佢呢一個藍色嘅個吸塵器啦嚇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咧就會用一啲比較可能係卡片啊之類嘅嘢咧，去撬開佢嘅。咁我自己咧就用呢塊金屬鏡啦，因為佢比較硬淨啲，亦都可以可屈曲啊。你記住咧，千祈咧就唔好揾一啲冇油韌性嘅金屬咧去夾硬撬佢，例如螺絲批咁撬咧，呢嚿膠咧就會爛嘅啦，藍色嚿膠。OK， 咁我哋輕輕力咁樣撬啦，係咪？咁啊都係啦，咁樣撬開佢啦，咁可以褪呢嚿嘢出嚟嘅。咁呢個內膽咧裏邊咧就其實咧有幾粒螺絲嘅，1、2、3、4、5粒嘅，係咪？咁啊逐一將佢褪出嚟啦。OK， 咁啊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褪一粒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就係呢個位啦。嗱，呢個純粹係軟膠嚟嘅，即係可以大啲掹出嚟嘅。OK， 嗱裏邊係冇嘢嘅 ，empty。OK， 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抽氣倉嚟㗎。嗱，你俾咗吸咗落去之後咧，要黑面掹㗎。個頂掹咗出嚟之後咧，透窿嘅。好，拆咗佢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呢個工具，就將佢攝落去。接落呢個握位啊，中間咧有個握位嘅，好似一個圈咁樣鉗住嘅啫。其實好搞笑啊，就係鉗住嗰隻嗱，拍咗落去之後咧 ，OK， 拍咗去呢個位 ，OK， 就好似個叉咁叉咗落去個嗰個握位嗰度，個圈位嗰度咧，然之後就推實佢，咁就可以拆出嚟㗎啦。我必須提醒大家咧，嗱，卒之拆開咗啦，但係咧呢一個部分咧，其實我係覺得係最難嘅，因為咧。佢呢個 Dyson 嘅設計咧係真係咧麻麻地嘅。而家其實啲歐洲嘅廠咧設計真係好唔人性化嘅。呢個位其實咧就食落去呢度嘅，見唔見到？扣落去呢一個白色嘅緊箍咒啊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咧佢嘅扣係咁樣樣，呢個緊箍咒，咁佢將個圈咧收緊。然之後咧就希望咧就將前面嗰一嚿咧吸塵嗰個 module 咧可以拆出嚟嘅。但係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佢呢啲位咧做得唔係太好啊。掹出嚟嘅時候係要費你九牛二虎之力先做得到嘅。OK， 呢度要改進啦。我哋好似食蟹咁樣啦，咁啊拆咗個頭出嚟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最污糟嘅核心地方嚟嘅。前後6粒螺絲嘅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粒嘅 ，OK。留意啊，呢兩粒咧係短啲嘅 ，OK。咁啊拆出嚟啦，嗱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哇咩事？幾污糟嘅睇下，
呢啲塵都唔知係咪塵蟎嚟嘅。OK， 嗱我哋要掹佢輕輕掹佢出嚟，係啦。嗱大家睇下裏邊積咗2年嘅塵蟎嘅屍體啦，一啲好微細嘅塵啦，全部都要洗啊！呢啲位就係要洗嘅地方啦。OK， 咁咧用1:99嘅消毒藥水浸一浸佢，用熱水再揾個牙刷刷乾淨佢。OK， 咁就係啦，2年都一定要做一次。咁咧拆開咗呢個部件之後咧，我哋咧呢一個咧亦都要拆埋佢。嗱，中間呢一嚿亦都要拆埋佢，睇下幾污糟啊。OK， 所以呢一啲咧，如果再喺後面，即係佢係好微細嘅關係咧，如果再噴翻出嚟的話咧，其實咧有鼻敏感嘅朋友咧係會受到好大影響嘅。OK， 見到嘛 ？OK， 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要洗一洗佢啦。咁洗佢之前咧，我哋咧要準備牙刷啦，唔要嘅牙刷啦，咁洗手液啦，同埋滴露嘅。OK， 最重要係熱水啦。咁首先我哋而家咧就用洗手液。係啦，搽一搽上面先，咧就係用呢個滴露啊，啲位要擦下佢 ，OK。係啦，然後再洗一洗呢啲位咧好污糟啊！全部都係軟膠嚟嘅呢啲，咁其實咧就唔怕佢會好容易爛。咁呢個咧，只不過咧係外間嘅空氣，如果太污糟咧，佢裏邊先會污糟嘅。你見到個窿啊，入去啊，咁否則嚟講咧就 OK 嘅。呢個就多以拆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因為呢個啱啱新買，就唔需要啦。其實呢個位咧，成嚿可以褪出嚟嘅。然後咧，而家淨係要等佢喺度擎乾水，等佢乾身翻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重新將佢裝嵌翻。咁就變成一部好新淨嘅 Dyson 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經過1個鐘頭之後咧，卒之都乾透晒啦。嗱，你睇下佢而家所有嘅部件咧都係好乾淨嘅，同之前咧白賴晒嘅情況係爭好遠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佢咧好似咧砌模型咁樣咧就砌翻啱佢啦。應該咧就難唔到我哋嘅。男仔嚟講好中意呢個部分嘅啦，將啲乾淨嘅 parts 咧黐埋一齊，拼翻埋一齊係我哋最中意嘅工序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要小心啦，要扣翻穩啊！嗱，呢一度咧你見到咧有好多個扣喺度噶，嗱，要扣翻晒佢啊！呢度扣翻咗去裏邊。大家睇下，
新嘅一樣，幾乾淨。你睇下吸氣口、進氣口嗰度係幾咁乾淨，係見唔到塵嘅。再睇下藍色個膠桶部分，幾乾淨。好，搞掂。嗱，呢個咧其實啲風入去嘅。OK， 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啲風入去嘅，好勁風而家。好，大功告成，卒之我哋完成咗呢個深層清理嘅大任務啊 ！Dyson 用咗2年之後，Ben 爺都建議大家咧清理一下佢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嗰個清理嘅任務就成功咗啦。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，麻煩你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多謝大家。